錄緊㗎，係咯，你可以影下我哋。影唔影到啊？我相信啊，呢嘢都運作咗幾廿年，真係啊！俾錄晒啦，都幾難講。不過試過有一次又係呢啲咧，不過呢啲上雪山嗰啲咧，即係上山嘅通常都係咁嘅樣。有一次我都係啊，即係我都係，不過嗰個就闊啲嘅，嗰個3個人咁樣。哦，你哋好似啲片都有一段係坐呢個。你咁都記得？啊唔係，嗰個係一個人嘅，一個人嘅，一啫，唔係兩個人嘅，一啫。你睇左手邊。係啊，頭先已經見到。跟住跟你住我哋。前邊都有。叫我睇。頭先有人講到有堆蚊。咁喺度拍蚊拍。我冇帶蚊拍。好驚啊！佢唔畏高。不過我唔死。啊唔會啊！你睇個地下，好近嘅其實。啲人會話真係好高嘅，好似搖慢嘅。唔夠力。可能係會落山嘅。應該落山嚟影嘅時候會有啲。都見到少少。佢哋唔驚嘅，其實佢哋冇留料佢哋。要捉實佢，所以係飛走咗。即係佢掙扎咁樣好危險。好癲啊！點解仲喺度？咩仲有？對蚊。冇啊，係點解會咁樣跟住？唔知對咯。唔知啊。你前邊嗰堆就走咗。乜走咗。唔係佢哋可能真係 feel 到有生物喺度，所以都唔係喎，右手邊係右前方。feel 到有血嘅味道。係啊，我都唔夠膽喐落個頭嘅。冇咗啦，好似。唔知啊，咁第二個啦，唔錯啦。如果自己一個人搭咧，我會唔喐咯，咁樣貼住。定住。人哋都咁小心嘅。好想，因為我隻腳都就掂到地下。係啊，我仲係掂唔到，我掂到㗎咯喎。呢度我真係差唔多掂到呢度。佢呢度咧個設計咧係每個籃咧箍實條繩，都係條繩喐。然之後個籃本身自己喐啊。其實佢哋咁樣咧，可以將嗰個力咧咁多人咁樣轉咧，嗰個視野一定好大。
を上に上げてください。はい、立ち上がります。降りたら左側へ進んでください。はい、どうぞ。前面我就聽到個番薯唔係，你睇呢度好似個好長橫橫啲山撞上嘅，係咪？喺會咪喺嗰個山咁樣？地藏菩薩，會唔會有口水邊嗰啲？係咯，我就係話入邊嗰啲都有嘅。點解嘅？睇下呢個人嘅背影幾型，離遠見到富士山。下邊係射箭嘅地方。邊間啊？咩啊？咁落去咯，我哋落去啦！耶！出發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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幾俾面？OK 啊，係啊。OK。好驚啊！唔使驚。咩啊？我唔驚嘅，我望住我哋架車又望實，其實 OK 嘅呢個。我嘅故事。點解個三線線嘅？你幾奸你唔整唔到自己啊嘛？好高啊！啲狗仔唔驚咩？你都點講嘅？佢哋冇乜距離感。